Joyce，我哋喺呢2年裏邊咧，幫咗好多香港嘅客戶，不如你分享1到2個嘅案例俾我哋未踏出呢一步嘅朋友，講講遊艇主義呢個客戶先。其實呢個客戶佢原先揾我哋嘅時候，佢淨係想喺香港平台，即係上 Facebook 啊、IG 上面去做推廣。佢覺得佢嘅客戶就係喺香港，通過我哋同佢介紹小紅書啊、影音號之後，佢就接受咗俾我哋試試。小紅書佢係國外都睇得到，但係佢個幾月嘅時候，佢已經喺呢2個平台上都攞到好多嘅客戶。溫哥華啊、馬來西亞、台灣嘅好多人嚟揾佢做經銷商。簡單嚟講，我哋同佢診斷之後呢，佢係有產品場景，佢有真人出鏡，通過呢種場景嘅介紹，令到佢嘅產品咧快速咁樣俾消費者知道買咗之後會用喺邊度或者有咩好處，令到我哋嘅用戶同我哋呢個商家嘅關係可以拉得更近。所以佢係攞到咗好多嘅紅利，亦即係揾到錢。呢啲視頻發出去，全部都係可以精準去到啲有船嘅國家或者地區，好多都係佢哋好精準嘅客戶去揾到佢哋。咁呢個就同我哋幫佢做嘅內容、去發布嘅文字啊、標籤啊呢啲係有好大嘅關係嘅。幫我點個關注啦，你就係自己人啦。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